我哋今日嚟睇一下前2日我同幾個癲婆玩家庭風嘅慘狀，嗰啲圖係慘狀我形容佢為。然後我哋嘅我哋玩嘅成員有阿冰，然後有嗰個無名人士，同埋一個就叫佢獨角獸阿媽嘅人啦。跟住我哋嗰日係好多模式都係其實我哋冇乜睇過，然後我哋就直接開始，跟住其實好唔熟悉嘅規則，跟住所以我哋就玩得好奇怪。咁我哋嚟睇第一個啦，呢個就係我嘅自設，首先係個頭係我畫我嘅自設，個身係我唔知邊個啦，我唔記得啦已經。其實畫出嚟其實睇得好正常嘅，係還可以啦，可以接受嘅程度啦，我覺得係比起後邊嘅呢個已經算係最好噶啦。雖然我頭髮真係冇畫到落去，同埋我個膊頭其實我一開始上面係畫咗少少膊頭，但係好似接我嗰個人冇 sense 啦。anyway，下一個就佢頭啦，肯定係冇畫到佢嗰個虛線下邊啦，所以我睇唔到佢畫乜嘢究竟。我得到個空嘅圖，我只可以隨心所欲。嗰個黑色皮膚就係我想搞事，因為我知道應該唔會有人咁畫，所以我要形成一個好奇怪嘅圖，我想要。跟住最底嗰個就好明顯已經放棄咗，唔知可以點做啦。嗰個深藍色係因為佢呢個模式會睇到前一個人用嘅顏色有邊幾隻，跟住佢就應該照用咗深藍色咯。我哋大家都下一個呢個都係頭冇畫到落去虛線度啦，跟住所以。應該得嗰執最左下角嗰執頭髮應該有落到去下邊，跟住所以下邊嗰個人就亂接啦，開始有，跟住最底嗰個都係我畫㗎啦，然後我又亂接啦喺度，跟住我亦都甚至我畫裙啦喺度，跟住我甚至係畫咗條尾俾佢，嗰條裙主要係我揾參考圖佢畫咯，我睇自己嘅圖然後再畫翻出嚟，我覺得呢位仁兄有啲可憐，變成咁樣最後呢張圖我冇份參與嘅，但係就。都係個頭大家冇畫到落去啦，唔知點解，跟住新嗰個唔知點接，跟住就開始亂接，跟住最底嗰個應該係想搞事吧可能，所以畫咗啲咁嘅下身出嚟，令到張圖超怪，對唔住我覺得好笑到而家都，跟住下一個就係接龍啦，呢個第一句係冰 is 冰係我嚟嘅，阿冰食阿冰，跟住之後係我哋先接得最順嘅一張，大家都知道大家想做啲乜嘢，呢個。我嗰下其實我睇唔明英文咯，我想講我接嗰陣，跟住仲有 TW 我睇唔明英文 TW 好似佢有解釋，但好似唔重要咯，嗰嚿嘢係傻眼 TW 係佢想話我記得佢話想話 with two bubbles 咯，佢想話 with two bubbles， 但係佢打唔切咯，佢話跟住就變成 TW， 跟住其實我嗰下TW 係乜嘢我唔記得，跟住就我想寫 TW 上去咯，係加 TW 但係我寫唔切咯都。跟住最後邊呢個就係 unicorn oversleep， 唔知點解瞓枕頭。我嗰下其實我好慌張，因為我唔係好知道英文咯。我英文，因為我唔知 pillow test conference 後面嗰個 test 之後，其實我睇唔明佢寫乜咯，我即係睇到 pillow 咯。跟住我仲要上網 check 咯，特登係畫完之後我仲上網 check 係咪究竟我有冇畫漏定係點咯。跟住其實你睇到我喺個枕頭上面打咗感嘆號，但係接我嗰個人冇留意到啦，睇嚟。跟住最後下一個係 Me and Pocky 係另外一個人，好亂啊啲人名，最後要就快出一集去講人係點，係邊個人打邊個人。跟住呢集就睇唔出邊個打邊個，睇唔出係冰，亦都睇唔出係 Pocky。係咪冰講？係咯，冰講。邊個叫佢唔講係冰啊？一開始，同埋 Pocky 其實冇可能指明吧，同埋 Me 真係冇人知道邊個係係 Me 咯，接嗰個人唔會知道上一個人係嘛，離手打譜㗎咋。跟住呢個真係超離譜，其實佢好順㗎啦已經，係好離譜都係㗎啦。呢個係嗰個每一次會少一忽嘅嗰個圖啦，然後我嘅呢張圖係前嗰排畫嘅，然後係我個女同埋我另一個女係喺度曬太陽，跟住唔知點解知道變咗做橙色。我下邊嗰個同我道歉 ，OK， 跟住最尾好莫名有啲好笑，唔知點解街周變咗藍色頭髮，跟住係磁石佬，點解咧？我決定畫雜貨箱上去，跟住唔知點解變咗雜貨箱啦，同狗散步，唔好問，總之就係冇得太多啦，大家睇唔明。跟住呢個，我真心覺得呢張超似開車咯，我想講，我嗰陣時收到係
啱啱好係完整嘅，佢啱好切走嗰 part 唔喺嗰個圖上面，但係我覺得真係好似開車咯呢張圖，我第一秒係咪有人想開車咁樣？跟住其實呢張環竟然變翻去最頂頂咯，我覺得其實我哋冇咯，就係嗰日特別好笑嘅有出得街只有呢啲咯。咁大家會唔會仲想睇到我哋玩家庭風嘅呢個整出嚟嘅笑料？不過我要先聲明，呢張今日嗰日大家都畫得好差，因為大家都係用鼠標玩鼠標畫畫，係嗰個無名人士提議嘅用鼠標畫畫，但係大家都好唔擅長，大家後悔啦，最後手好痛，跟住決定大家話不如下次都係攞 iPad 玩。如果大家仲想睇到我哋玩家庭風嘅奇怪圖嘅話，我哋之後可以考慮再玩嘅，應該啦，短期應該唔會啦，所以話好啦，就咁多啦，拜拜。